喂，之前 Sennheiser 我哋一路都係介紹一啲 Pilot Watch 啦，今次玩件特別啲，你知唔知近排好流行 Pocket Watch 啊？係陀錶啊，陀錶，某牌子同某牌子聯成，即係炒起咗個熱潮啦。城中熱話係啦，今次我哋要介紹係一隻真真正正嘅 Pocket Watch， 真真正正嘅一隻陀錶，就係呢隻 Sennheiser 嘅陀錶啦。哇！呢隻錶一攞上手真係好有 feel 啊，好有真係唔知幾多年前嘅 feel。呢隻懷錶有段古嘅，知唔知點解會有呢隻錶嘅出現？其實係香港代理咧，去到 Sennheiser 呢間廠嘅時候咧，同個老闆開會，個老闆就喺個倉度，哇，挖翻啲舊嘅貨出嚟。而點樣挖翻出嚟啊？佢攞堆報紙包住一啲舊貨出嚟啊！嗰堆貨當中就係有呢一隻懷錶啦。呢堆報紙就喺我哋面前啦，今日。哇！原來呢個 Pocket Watch 係一個好舊年代嘅產物嚟嘅。我哋查翻呢份報紙，佢包住呢隻懷錶出嚟嘅報紙，哇！原來係一份當年嘅瑞士嘅報紙。你知唔知係邊一年嘅報紙啊？哇！1926年，今年係幾多年啊？2026，咦？即係呢份報紙係幾耐啊？ 8年喎！哇！呢份報紙真係可以攞去即係博物館喎，大佬。係喎，你搞到我都要小心啲。係啊，同埋呢份係一份瑞士報紙，但係咧佢上邊有3種嘅唔同嘅語言，冇意味嘅，冇意味係啦，係有3種唔同嘅語言㗎。邊3種啊？哇！因為瑞士係3個語言㗎嘛，就法文、德文同意大利文。冇錯，係喎，即係有。所以呢份報紙亦都好值錢嘅，即係好有味道啊！包住呢隻 Pocket Watch 拎出嚟嘅時候，小心啲㗎。好，我哋講翻呢隻陀錶。呢隻陀錶有咩特色啊？好啦，拎上手先啦。陀錶即係除咗外觀上咧，我就係嗰啲哇掂到佢有 feel 嗰啲，佢 texture 係與眾不同嘅。係啦，好多啲古舊嘅一啲紋理嘅裝飾，你會見到嘅。我唔敢開佢住啊。係，但係咧肉眼望咧，佢個顏色其實就係同一般我哋而家現代做緊嗰啲錶啊陀錶都係唔同嗰個顏色。因為個顏色你見到有少少顏色，啞啞地色。係，佢其實係一個全銀嘅陀錶嚟嘅。925純銀嘅陀錶係啦，咁呢一個係佢嘅特別之處啦。係，咁銀顏色你講過啦，佢係即係偏向銀色，但係有少少啞色啦。咁同埋銀係相對比較軟嘅，係啦，所以你睇佢表面會有少少瑕疵嘅，有可能有少少凹凸紋嘅、凹痕嘅，因為佢太軟啦，好容易硬到嘅。咁呢啲如果係完美主義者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唔啱你嘅呢啲嘢。係啦，咁講翻隻陀錶，陀錶最大嘅特性嗰個年代嘅係邊一種嘅手感啊？邊種手感咪嗰個 texture 頭先嗰啲凹凹凸凸嗰啲紋啊，係撳開隻錶嗰個感覺，即係留翻未玩呢件事啊嚟咯喎，撳開佢啦，係，喂，哇，正啦，咦扇貝咁啊嘛，扇貝開殼係啦，哇，一打開見到咧佢，咦睇落首先就係嗱兩支大嘅針就當然係時針分針啦，6點鐘位置有個小秒針嘅盤喎，係啦。啲 index 哇，你覺得係完全有嗰個年代嘅 feel 嗰種字體啊，係啦，同埋陀錶一般都係手上鏈嘅機芯啦，定係咁呢隻就用咗 ETA 嘅6498機芯。我應該更正 ETA 係 Unitless 嘅，因為ETA 係之後收購咗呢個機芯，但係都係同一隻機芯嚟嘅，都係6498。咁大家都知道係啦，6498呢隻機芯個手上鏈嘅手感係好正，係啊，拎起嚟睇下聽下啲聲。勁驚整斷佢喎，係嘛？但係好治癒嘅又係，哇！勁喺度想狂上鏈啦，係啦。咁呢一隻陀錶其實正常 size 啦，都係50mm 啦。不過就真係好欣賞佢呢個殼啊，呢個純銀嘅殼好有 feel。係啊，你打開咗個殼嘅內籠嘅 texture 咧，等小編 zoom 過嚟都係別有一番韻味嘅，係啦。係啦，你又睇下嗰個外殼嘅後邊啦。好，後邊哇，成個唔識形容鐳射紋。哇！好治癒啊，成件事係啦，你見到佢有少少瑕疵嘅，有少少花痕啊、凹痕嘅，但係呢個係好正常嘅。你買一件純銀嘅殼，有少少嗰個年代 raw 一定係咁噶啦。even 就算你係全新俾你都好，可能你用2個禮拜、3個禮拜，好容易就會產生呢一啲咁嘅瑕疵喺上面。我而家好中意喺個燈光下邊擰下睇佢嗰啲光線嘅變化，係啦。咁既然講得呢一隻係一個陀錶啦。佢會跟埋條鏈俾你嘅，俾你掛住喺心口好，掛住喺邊一度都好。不過當然呢條鏈就唔係純銀啦，嗰個陀錶就係純銀嘅。喂，即係拎嚟做咩啊？送俾即係另一半都幾好喎。啲好老土啲，唔係掛住你嗰啲。係啊，好有紀念價值，好有 feel。送唔送埋呢份報紙㗎？Sorry， 呢個係要古董嚟嘅，歸還翻俾 Sennheiser 老闆，因為呢啲太有價值。我相信遲啲啲會
入咗博物館嘅呢啲。阿 Sano 老闆啊，如果爛咗唔關我事啊，佢本身係咁㗎，即係唔關我事啊，唔好叫我賠啊，係啦，叫佢賠，叫佢賠，係啦。